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 Morning Boss 早晨，今日嘅悠遊上嚟為大家請嚟研究水嘅專家，我哋有水 boss Dr. Samantha Doctor 係你好。嗱，大家住咗喺馬來西亞咁耐咧，都好清楚啲水質咧，其實都上上落落㗎，係咪？有時咧你開水喉，唔知係因為人哋整水喉啊，定還是係自來水都係好多雜質嘅。你自己點睇本地嘅水質啊？肯定咧，每個家庭都需要一部過濾器噶啦，因為嗰個係最基本嘅需要嚟。冇錯，如果行到一個家庭冇濾水器嘅話，我就會你咁危險都有嘅。Viva 嘅水機咧，同一般嘅濾水器咧有啲咩唔同嘅地方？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哋呢個水機有一個好特別嘅定位啦，佢唔係一般嘅過濾水器啦，亦都唔係普通嘅鹼性離子水機。因為成部機咧係由韓國衛生部鑑定為醫療器材，佢嘅 KFDA 編號咧係2131噶，屬於係有保健功能嘅，唔單止係乾淨啫。通常咧為自己或者係為屋企人咧選購一啲水機咧，都會好小心咁明白佢裏面嘅原理啦，甚至乎有幾個 filter 啦。咁我想請問 Viva 嘅水機咧係點 work 噶？咁佢喺美國咧，其實呢部機屬於係離子水機啦，但係我哋會係超越咗離子水機啦。喺離子方面嘅話，佢係天然嘅抗氧化，到目前嚟講係世界最高嗰個部。但係除此之外咧，佢入邊有兩個好獨一無二嘅雙濾芯，佢係用有機泥經過好菌嘅發酵咧而製成嘅。咁呢一個過程咧係能夠將自來水變成咧六角嘅結晶，六角形嘅小分子團嘅，我哋叫57個 Hertz 嘅功能水啦。點解57個 Hertz 咧？其實佢係細胞最需要，亦都最接近細胞嘅。因為我哋嘅細胞咧，其實喺61個 Hertz、60個 Hertz 左右嘅。我想問咧，呢一個科學原理咧係最近嘅研究定還是都有一段時間？不過我哋唔知啊。係啊，其實一段時間噶啦。呢部機響韓國已經製造超過20幾年噶啦。咁你當時點樣發現嘅？點樣發掘到一啲咁正嘅？就係因為嗰時我嘅家婆因病逝世啦，因為嗰時候我哋就用咗好多種嘅方法，但係我哋從來咧忽略咗水嘅重要性。我哋諗住飲乾淨就足夠噶啦。就正正話我哋講到，如果你飲嘅係搶你嘅能量，甚至乎加速你氧化嘅，嗰3個 liter 嘅話真係多謝夾性位啲。亦都係聽一啲科學家講過啦，佢哋話水咧有記憶。係啊，市面上都有好多本書啦，一個日本嘅醫學博士啦，佢就將水咧影咗唔同嘅結晶啊，即係講你俾佢聽音樂，佢有一個樣嘅，咁你鬧佢係有一個樣嘅，祈禱前同祈禱後有另外一個結晶噶啦。其實真係科學家已經證實，水唔單止有生命，佢仲有記憶，就係呢個記憶咧係我哋好艱難去處理嘅。所以我哋飲嘅可以係好乾淨嘅水，但係咧可以係死水，因為佢嘅記憶喺入邊咧，我哋處理唔到咧，佢就等於係退化嘅水。退化嘅水嘅意思即係講，佢呢個水分子團好大啦，佢嘅 frequency， 佢嘅 vibration， 即係佢嘅振頻與波動啊，都係屬於係唔正常嘅。所以我哋飲嘅每一啖水咧，實際係需要消耗我哋本身細胞嘅功能，我哋先能夠將佢吸收。大部分我哋嘅現代人呢，都係 traffic jam 嘅入邊，我相信都係所以我哋交通阻塞嘅話，我哋就 convert 轉換唔到，就會變成缺水嘅跡象會出現啦。Doctor， 嗱，我知道國際上咧有界定長壽村嘅，咁即係話嗰啲人咧，佢哋 lifespan 好長嘅，亦都係咧好多時同佢哋飲嘅水有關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其實世界有幾個長壽村，佢哋嗰度嗰啲人咧，好少有疾病，好少係病死嘅，即係生老病死佢可以 skip。佢係生老自然死，自然老死。當中咧最大嘅秘訣就係佢哋嘅飲用水啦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同我哋飲開嗰啲？首先咧，長壽村嘅水咧，水分子團咧係 below 100 Hertz。嗱，剛才你講我哋人嘅細胞就係61 Hertz， 係咪？長壽村嘅水咧就係一定係100個 Hertz 底下嘅，叫做好水啦，70至80咁。世界幾個長壽村都係。即是越接近我哋嘅細胞嘅 Hertz 就越好嘅，係咪？方便被細胞吸收利用。咁我哋一般飲開啲蒸餾水啊、自來水，甚至乎係落雨啊嗰啲水咧，係幾多 Hertz 度㗎？咁我哋嘅自來水咧，唔好講係馬來西亞啦，甚至乎而韓國、日本嗰啲比較先進嘅國家咧，佢嘅自來水已經超過120個 Hertz 㗎。哇！咁大嘅差別嘅話，咁我哋嘅身體咪要做好多工咯。所以我哋只能夠用過濾器咧，我哋只能夠將入邊嘅污染物處理啫，我哋冇辦法改變佢呢
一個能量，冇辦法改變佢嘅呢個水分子團，所以咧呢啲就叫做退化水啦。嗱，外邊嘅水經過 Viva 嘅功能水機就可以變成57 Hertz。係啦，所以57個 Hertz 咧就係重點啦。所以你將自來水過濾咗之後咧，佢能夠將佢處理，佢將佢能量化，離子化就將佢變成非常非常之高嘅天然抗氧化啦，跟住再將佢能量化還原變成57個 Hertz 啦。所以咧就非常之容易被細胞吸收利用，能夠帶更多嘅營養進入細胞啦，同時亦都能夠將細胞入邊嘅毒素排除啦。哇，其實咁簡單嘅一個步驟咧，我唔係今日認識到你嘅話，都唔知道咧係可以令我哋身體嘅健康咧有咁大嘅差別。係啊，我哋講文盲係即係講唔識字啊嘛，實整係水盲嘅人多過文盲嘅。你啱啱都講啦，係咪？10個裏面有7個8個。包括我以前啦，從事20年嘅保健行業咧，我哋淨係要求乾淨嘅啫，所以我哋根本都唔明白呢個水能載舟、水能覆舟嘅道理。我聽到咧 Dr. Samantha 有一把甜美嘅聲音，但係如果你見埋佢真人嘅話，你相信咧細胞功能水真係好有用，因為佢嘅皮膚係好靚嘅。多謝。